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視頻。呢條片就係大家睇一套非常之平靚嘅單位嚇。我依家位置呢就喺三期海怡灣呢度啊。咁今日睇呢個單位呢可以講係三樓可以價錢買海怡灣嚇。總價22萬就可以攞低啦，22萬啊，首費有首萬冇啊，22萬買兩房啊。咁我依家呢就喺樓下花園呢度可以睇到綠化係相當之靚嘅嚇。咁我哋要影個單位呢樓層唔算高都唔算矮係一個6樓嘅單位6樓大家都知啦，三樓海依家買緊兩房都係20萬到23萬之間嚇，兩房咁依家海怡灣有一套業主急售嘅急售22萬就可以攞低嘅單位，22萬67平嘅兩房而且係帶兩個露台嘅嚇。咁我依家呢就事不宜遲，帶大家上去睇下單位先。走，就喺呢度。嗱，咁依家我就上到呢個單位露台呢度，先睇下22萬嘅景係點㗎？22萬兩房嘅景觀係超靚嘅，睇田園景觀嚇，睇村民嘅農田景觀，視野非常開揚嘅，冇任何遮擋咁依家11點鐘啦，來早少少太陽可以曬到呢個位置嘅依家陽台都有太陽，包括我哋主人房客房都可以曬到太陽嘅嚇。好啦，露台呢都成5、6個平方，入翻來呢就睇下我哋嘅內容啦嚇。客廳呢度呢就係3米嘅闊度啦嚇。咁家私呢就非常之簡單，都係比較舊嘅啦嚇。但係空調呢就都係 OK 嘅嚇，有幾部空調嚇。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過翻來呢度呢就係我哋嘅飯廳嚇，呢度有個細細地嘅飯台，4人位嘅飯台呢度嚇。咁呢座單位嘅地板同其他座唔同嘅，呢座當時開發商係作為視頻單位嗰座，所以地板係比較靚少少嘅嚇，嗱，呢度入門前面呢就係電梯位嚇，咁呢度防蚊差窗業主都做咗啦嚇，但係都之前業主喺度住都整得比較舊啦嚇。咁過翻嚟睇下我哋個客房先嚇，呢個呢就係客房嚇，客房望出去都係望村民嗰啲田園景觀沿線望山景可以睇到家私都比較簡單比較舊，到時買翻嚟抌咗就 OK 啦嚇。過翻嚟呢度呢就係主人房呢邊啦嚇，嗱可以睇到主人房係有太陽㗎嚇，都係綠地窗呢度係主人房空間，空調都係有賣㗎嚇。咁過翻嚟呢度睇下我哋個洗手間嚇，咁呢啲67平嘅單位呢，就洗手間係冇做到公室翻嚟㗎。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改嘅話都係可以改嘅，但係都要花筆費用啦嚇。改可以打通呢埲牆都 OK 㗎嚇。咁入翻嚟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廚房係一個一字形㗎嚇。我哋右手邊呢度呢，可以擺翻個大冰箱雪櫃位咁呢邊呢，就係一個紫石爐，我哋紫石爐呢，其實可以買一個，咁呢度寄開個瓷磚就可以放翻落去嘅，業主之前都冇寄嚇。咁呢啲紫石爐都係比較舊㗎啦，所以呢啲都係到時換咗話搞下衞生就 OK 啦嚇。呢個係消毒櫃嚟㗎。咁呢個單位呢，呢度有個生活露台嚇，生活露台呢度呢，業主係放埋個倉啦，呢個位置放埋個倉咁呢度呢，可以擺翻個洗衣機之類嘅呢個熱水器都係裝呢個位置嚇。咁呢個單位呢，就係位於3期海怡灣比較中心嘅位置測佢後邊呢，就有2個市場海鮮市場同埋亞博國市場同埋我哋嘅巴士站啦嚇。咁呢間樓層呢都唔算矮光線係非常之足嘅總價22萬，3樓可以價錢買海怡灣兩房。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揸緊聯繫小王過嚟睇睇嚇。咁呢個單位呢，預計都係1個星期之內去賣出去預計都係呢2日去賣出去㗎，因為價錢確實比較平。在售嘅單位呢啲戶型朝東北向嘅都係28萬左右呢個單位業主急需現金，22萬就可以打包帶走啦。如果有興嘅話，就同小王聯繫翻過嚟睇睇，我哋支持專車接送去到深圳各個口岸高鐵站都 OK 可以接送大家過嚟睇下。OK 嘅話就可以即刻撥取 OK。